畫嗰個印象好深。梗係啦，唔係我點解話佢印象嘅？即係嗱，你翻去好多人我啊攞嚟玩咧，唔係啊，唔係好多人係畫印象畫家嘅。哇！你牙刷得滯喎，話我哋啲唔識又攞嚟玩，我哋玩都唔識畫，真係呃會好真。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好快嗰時會第時睇啊，新娘。我今次主要係科點我都嚟我，因為我哋喺個船嗰度放煙花，知道會嗰度放。唉，好彩我阿岑生通知我，唔嚟就嘥晒。得了，可以，这里不用就可以。哥哥，不得了啊！了不得，了不起哦！不得了，了不得。如果你睇過佢畫，不過嗰次我哋去咧，有幾個啊嗰個水晶，佢係有幾個畫長這個水這個水的不要壞。可以佢今日講明即係話。哦，哎呀，你這個色彩這麼大，哎呀，太好。老師，我哋好欣賞你個開場白咧，意思話今日話輕鬆啲嘅。哦，你本家咧，我哋真係只有能夠睇你本書嘅啫。我講嘅咧，我係輕鬆係咩咧？係。我教學嘅時候咧，我係40幾個學生，40幾個學生咧，我本嚟咧，我話最多係20個學生嘅啫，但係冇諗到咧，個個都係要我個班裏頭嚟到睇，專門畫山水畫。當時我話：哎呀，你哋又我話不如你如果需要嘅你就去睇啦咁樣。咁啊，嗰啲費用佢一樣收㗎嚇，佢教學裏邊收㗎。咁啊，我話你中意你就要啦咁樣。冇諗到咧，嚟咗啦，我中啦，我中啦，唔緊要啦，得啦，唔係，你係咪下邊有事？唔好催佢，唔好催佢，冇事得啦。唔好催佢，唔使催。我哋好想認識佢啊！係啊，冇所謂。還有藝術指導，還有藝術指導。你中意就中意啦。即係我意思就即係話，即係等大家都即係今日我嗰啲學生咧，由於太多咧，哇！嗰啲都係用6尺紙啊，6尺紙裏邊啊，成差唔多般裏邊差唔多1米，嚟到呢度高係差唔多成2米高啊！哇！每日都同佢畫，我都話啦，嗰啲學生啊，個個就喺度坐喺度欣賞嘅啫，但係我咧就辛苦到咩咁樣，唉畫到係到到哇，成個都攰到咩咁啊！畫嗰陣時好專注，畫完就翹皮，係啊，嗰陣係好翹皮，哦，係啊係啊。翹平，老師，你記唔記得翹平啊？係咁樣上次啊，好熟嘅係。係喺我屋企啊嘛，我手撕翹皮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佢後來約我幾次探訪佢個咩？佢市政府佢咩官階我都唔記得。好高嘅。係啊，翹平啊。姚平係啊。姚平佢就係佢咪話叫我做美人咁，我哋嗰時候，但你唔好笑啊！你係美國人啫嘛，我佢係屬於係即係廣州文化館裏邊嘅館長嚟嘅。係啊係啊。但係佢好似外西藏人咁樣嘅，我覺得佢係好似嗰啲有啲似係嗰啲蒙古嗰啲。係有啲似西北。佢直情咧，我覺得佢蒙古，但係佢好客氣啊！佢攞咗我個卡嘅話，佢要請我入去。佢係翹平冇錯啦，我有佢嘅廣州市文聯主席。係啦。係啊，文主席嘅。佢話咗我一句嘢，我唔好意思喎。佢寫嘢同你寫到成，佢問我：你知唔知你有樣嘢做錯咗？我望下佢。佢話我咁辛苦。